嗨，我係小藍啊，我哋又出去遊山玩水啦。今日又嚟到最熱門嘅1號線玩啦，我哋飲早茶、賞花、扮靚，最後仲食咗個韓燒添。喺呢個初春嘅季節，夏天又未到，都仲未有出海嘅節目，就把握呢一個季節去賞花，打多啲卡先。一行4人先去到羅湖區嗰度飲早茶，然後呢就各自有活動。今日我哋就揀咗呢一間未試過嘅茶樓，叫做龍總督。原來佢嘅代言人係香港明星古天樂喎。我哋叫咗蝦餃王、紫山藥益母草蒸餃、金枕榴蓮天鵝酥、XO 醬炒雙味蘿蔔糕、脆皮鮮蝦韭菜盒、白灼寧夏菜心，仲有呢個鮮蝦脆皮紅米腸添。今餐真係非常之豐富啊！喺春季嚟到荷蘭花卉小鎮，呢度種滿咗好多季節嘅花卉，亦都有餐廳，有小盆栽店，仲有寵物店添。打卡嘅景點就有風車啦、七彩母牛同埋鬱金香噴水池。呢一度每年接待嘅遊客超過1萬人次㗎。3月至到4月呢，亦都係全天候免費開放嘅。適逢今日都係假期，所以呢遊人特別多。呢個小鎮嘅街道上面，兩旁都開滿晒各式各樣嘅花卉店，佢哋有得賣鮮花啦，有盆栽啦，有植物等等。轉個彎，原來仲有寵物賣添啊！裏面有各式各樣嘅寵物，仲有鳥類啦，仲有好多奇珍異獸都有喎。我就係覺得好想買晒呢度啲花返去啫，真係好難揀啊！實在太多款式啦，而且仲好平添。行到攰就要食返一個充滿花香氛圍嘅午餐啦！喺荷蘭花卉小鎮近住入口處有呢一間叫做花神嘅咖啡，我哋揾咗一個窗邊嘅位置，真係好舒適、好寫意嘅感覺啊！叫咗牛油果雞胸肉沙律、意大利傳奇薄餅、手搖冰爆檸檬紅茶，仲有呢個健康鮮榨果汁添。除咗冇冷氣之外，整體都唔錯啊，好有田園氣息添啊！食完嘢之後，我哋就去咗個老地方，就係東門啦。喺橫街揾到呢一間叫做美城理髮，一於試下呢個韓風造型先。叮，1個小時之後搞掂，個效果都唔錯啊！嗬。其實今次嚟到東門，除咗主要係想剪頭髮之外，就係想嚟修甲啦，拆走舊有嘅膠甲，希望指甲可以重新咁得到休息。喺老街嘅後面揾到呢一間小店，叫做大頭美甲，佢修甲打磨都係30蚊人民幣啫喎，只需要半個鐘就搞掂啦。都 OK 嘅。最後喺回程之前，我哋食咗一餐燒烤。呢一間喜井燒肉個名有啲似日式啊，其實呢，佢係韓國燒烤嚟㗎。呢度有好多五花肉、松板肉啊，仲有好多唔同嘅肉類添啊，醃得幾好食㗎喎。呢一度嘅抽風系統呢，亦都好正啊，佢唔會呢令到我個身黐晒好多好濃烈嘅油煙味啊。影片中嘅重要內容，例如係地址等等，大家呢可以喺下面嘅資訊欄嗰度揾到㗎。請大家繼續支持呢個頻道，點讚同埋轉發啦！我哋下次會去另一個風景區㗎，到時見啦〜